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，講翻接嘅勁仔嗱，今日咧就帶大家睇一套紅海二期嘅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套房，不過咧佢唔係正海嘅，係側海景，同樣咧都係51個積嘅，做翻一個大單間嘅，咁入邊咧可以講咧係 keep 得非常之靚，咁我哋只需要拉個篋過嚟咧就可以享受你嘅呢個度假人生啦。嗱，依家嘅天灰蒙蒙。就5點幾，差唔多成6點鐘，咁都要堅持過嚟影翻呢一套房俾大家睇啊！咁就可見得我嘅呢個敬業精神咧係非常之好嘅嚇。嗱，咁都歡迎大家多多支持我嘅工作啦。咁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紅海呢2期呢入邊嘅呢個內院嘅情況啦，因為有好少。好多觀眾朋友都同我講話，影翻多啲咁嘅景色俾大家睇，咁就唔需要到時候過嚟覺得唔啱咧，又話即係嗰樣好唔好意思咁嘅感覺啦。所以咧就跟住大家嘅呢個口味咧，就經常咁換翻呢種口味俾大家。咁如果有視頻上面有講得唔足嘅情況咧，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多多同阿勁仔互動，咁就講翻啲即係建議翻俾我聽下，亦都 OK 嘅嚇。嗱，咁我右手邊嘅呢個位置嗱。係啦，呢啲就係紅海2期嘅大別野啦。當時最貴嗰下咧賣過1200幾萬，而且都係一房難求，因為呢啲好多都係基本上係俾內定咗啦。咁我有幸咧就有一次咧就 book 咗一間咁嘅呢種咁嘅別野啦，就講別野啦，嚟住。咁當時攞個 friend 攞嘅友情價咧都5000幾，可想而知，如果真係到佢旺季嗰下咧，呢啲隨隨便便一晚都要成萬幾蚊一晚嘅嚇。咁依家都冇喺度賣緊，所以就冇影到俾大家睇啦。咁最重要咧都係今日嘅呢一套房嗱，咁佢嘅內園景咧，我覺得做得唔錯下嘅，咁佢起碼咧啲綠植啊，睇起身都舒服啊，同埋而且今日介紹嘅呢套房咧係正南向嘅，非常之唔錯。咁我哋一於上去睇樓先，再見。嗱，咁咧就到咗呢個單位門口啦，咁都係老規矩嚇，先望一下出邊有咩先。嗱，咁呢大向下望咧，就可以望到呢個屋苑嘅呢個泳池嘅位置啦，同埋再望翻遠處咧，就可以見到呢個雙月灣最高卡士嘅呢個鹽蒸酒店啦。嗱，嗰個帆船狀嗰個位置咧就係啦。咁佢下邊咧有啲朝食酒吧，即係呢個網紅打卡點，亦都係喺嗰個位置嘅。咁因為依家講真啦，5點幾差唔多成6點鐘都要堅持過嚟影翻呢一套咧，點解咧？因為係真係好筍呢個價格嚇，個業主重新裝修咗唔講，咁佢依家俾到個價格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所以就嗱嗱聲過嚟啦，咁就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入嚟睇，都係51點幾個積嘅，算佢52個積嘅一個大單間。咁入嚟嘅位置咧，其實呢度咧係個衣櫃嘅位置嚟嘅嚇，嗱咁就可以掉翻啲雜物喺個位置啦。嗱，講真呢套房咧就唔需要我哋收葺任何嘢，因為依家都喺酒店託管當中嘅。咁我哋只需要拎個篋嚟咧就可以入住啦。嗱，入門嘅右手邊就係呢個廁所嘅位置。咁佢呢個廁所咧，講真都係相對嚟講咧係比較大嘅，但係個淋浴間咧就相比1期咧就冇1期咁大。咁大家可以睇睇。咁你想擺浴缸咧肯定唔得啦，但係咧呢種咁嘅位置咧，砌翻4、5個咁嘅勁仔身材咧，絕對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再過嚟咧，兩邊嘅吉位都好多啦，坐廁嘅位置，洗手台依然係咁長嘅一個位置。嗱，咁呢個咧有個重點，嗱，轉一轉過嚟呢邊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高卡士嘅。咁成個雙月灣咧得紅海有嘅，呢個咧係呢個電熱水器加熱嘅功能。反正到時候自己買翻嚟自己研究啦嚇。咁再正對過嚟咧就係呢個叫咩？Open Kitchen 嘅位置。咁雖然係70年產權嘅住宅，但係咧都係一樣通病啦，唔使呢個即係唔需要多講啦。咁就可以見到佢呢個好闊嘅，咁就好多呢種嘅多餘嘅空間俾到自己發揮啦。簡單煮個麵食啊，或者做個宵夜啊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亦都係 keep 得好乾淨，唔需要再搞衞生噶啦。咁上面啲櫃咧，亦都係靚，哇！好多雜物喺度嚇，咁就唔好睇啦。OK， 再轉過嚟。有個雪櫃，咁啱講咗呢間房咧係依家做緊呢個酒店託管嘅，咁就依家可以見到擺咗2張1.5米嘅大床，係啦，1.5米嘅大床，咁呢啲投影儀、電視櫃、雪櫃同埋呢啲工作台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如果大家到時候買翻嚟自己住嘅情況下咧，咁就個酒店方咧會將佢啲床褥啊、被套全部收走佢。
咁就剩低呢啲嘢全部送翻俾我哋嘅。咁譬如話呢啲投影儀啊、床啊、梳化啊呢啲全部都送翻俾我哋嘅。咁如果大家買翻嚟間中過嚟度假又想有收益嘅情況咧，咁就按照呢個原班人馬俾翻呢個酒店託管就 O K 啦。咁有兩種選擇嘅，一咧就係保底收益，咁二咧就係分成。咁就到時候咁，如果大家真係要做翻呢個動作嚇，到時候一齊去佢嘅前台嗰度同佢傾傾咧就 O K 啦。嗱，數一數上邊嘅牆身俾大家睇嚇，好乾淨，唔需要再執佢噶啦。包括呢啲燈咧都已經都係後期業主自己加裝嘅。咁就有個中央冷氣喺上邊個位置，即係攝影師企喺上邊嘅嗰個位置嚇。嗱，成個開間4米，足4米嘅開間，非常之大。再過嚟睇翻個露台。嗱，露台咧超過咗呢個露台嘅呢個開間咧係開間一樣係4米嘅，但係呢個闊度咧係2.2米嘅，送一半積，相當於8個積就送咗4個積㗎啦。嗱，好大一個露台，咁嗱再出嚟望翻呢個景色先。哇！雖然話唔係一線海景，但係咧我哋嘅正前方咧就係南向嚟嘅，咁左手邊呢度咧係側海景嚟㗎啦。嗱，咁可見到今日啲白頭浪都算 OK 啊，冇今朝早嗰下我見到嗰下咁靚嚇。咁到時候即係佢靚嗰下咧，會一層一層咁撲面過嚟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呢間屋苑咧，除咗呢個海景之外，我哋仲可以望到對面呢個潭月都起嘅呢個園林景，嗱，非常之靚。咁佢中間嘅嗰條船嘅位置咧，就係無邊際泳池嘅位置嚟嘅。你睇下嗰啲。依家已經可見到好，即係有啲都係有嗰個温泉已經開，唔係嗰個泳池係已經開住嘅，好靚嘅景色，真係㗎嚇。咁對面同樣戶型嘅單間咧就賣得非常之貴啦，最平嗰套咧都30幾萬。咁因為見到個咁嘅價格咧，我都唔諗住過去影，因為講真係太貴啦，係啦。咁嗱，如果我哋再望翻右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嗱，你個鏡頭再掉過嗰邊去，係啦，嗱，右邊嗰邊咧就係萬科商業灣嘅。1到4期同埋翠嶼山海嘅位置，咁依家見到嘅跡象咧，永久都係咁樣啦，唔會再起樓噶啦。咁嗰一邊咧就係西向嚟嘅。咁如果天氣好嘅情況下咧，係可以見到呢個夕陽西下，夕陽呢個落下嘅，即係咁嘅感覺啦，係啦，非常之唔錯嘅。嗱，咁呢個露台咧又有擺咗2張咁嘅凳啦，咁間中即係嗱坐喺度啊，嘆下呢個海景，哇！享受人生，哇！望住呢個大海，好 enjoy 係講真，真係好 enjoy 呢個心情，非常之靚。嗱，喺鏡頭上邊咧，可能會感覺到嗰個海平面會窄啲啲，但係咧，因為肉眼同呢個視頻上邊係唔一樣嘅，咁到時即係你企喺呢度揀博咧，你會覺得呢個海平面好闊，真係完完全全可以接受到嘅。咁雖然話佢係側海景，但係咧你瞓喺床度。打開眼嘅第一眼咧，就係可以望到呢個大海啊！啱啱我已經幫大家試過啦嚇，一定係可以嘅。嗱，咁就講翻呢套房嘅價錢啦。呢套房原業主之前咧係叫價28萬嘅。有個小插曲，唔好意思嚇。講翻正題，之前個業主咧係叫價28萬嘅，一直咧我都冇幫佢影翻呢套，因為我覺得價錢貴咗啲啲。咁今時今日佢俾到我哋價錢咧係24萬6千蚊咧就有交易啦。咁除咗呢個房價之外咧，仲有1% 契稅，同埋我哋少少嘅佣金咧，就可以拎低呢度側面海景嘅房啦。咁業主咧亦都係紅本在手，非常之配合我哋嘅。咁我哋想隨時睇房咧，亦都係 OK 冇問題嘅嚇。嗱，咁我哋依家起嘅就係紅怡呢個位置啦。啱啱講咗對面呢個就潭月都起。類似咁樣嘅單間30幾萬，冇咩性價比講真。嗱，再往前過去咧，就叫做響海177呢個屋苑啦。咁響海177呢個咧就對比翻呢邊咧，其實我個人咧更加偏向於呢個響海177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係用翻5星級嘅呢個管理嚟運營翻呢個酒店嘅，同樣都係70年產權，但係咧佢20幾萬咧就可以買到保底收益，同埋你屋苑入邊嘅配套啊。咁譬如話咩宴會廳啊、無邊際泳池啊、溫泉啊呢啲各種各樣都會有嘅，即係好似類似一個會所咁嘅狀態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情況咧，到時候都可以一齊過嚟睇下嘅。咁無論你係想放盤，或者係想租房，或者想買房，
或者係想了解下呢邊嘅呢個行情，咁都可以掃視頻上方嗰兩個二維碼，一個係 WeChat，一個係 WhatsApp，都可以聯繫到勁仔本人嘅嚇。嗱，咁就歡迎大家多多支持我嘅工作啦。咁即係唔買房唔緊要，當朋友咁傾偈，亦都冇問題嘅。咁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咯，拜拜。